OK，呢個咧就係吉蒂姐姐。今日咧我就嚟到呢個 Kingston 嘅 Best Western Pass 嗰度。咁咧呢間酒店有啲特別嘅，咁所以就錄影一下先。咁咧我咧就喺呢一個 Destiny Non-Smoking Area 嗰度住嘅。咁間房就係裏邊其中一間。OK。咁咧喺呢度出咗嚟之後咧，就可以去到個 pool 啦。其實我都覺得幾方便嘅。咁咧佢仲有fitness centre 啊咁樣啦。咁嗱，一入到嚟嗰陣時咧，哇！睇到呢個 arcade，咁咧啲細路仔可以玩嘅。咁大人細路都啱嘅。咁我咧都有喺度玩咗啲 game。嚟第一日嗰陣時，咁。即係可能佢呢啲機都係比較舊少少啊，不過都 OK 嘅咁樣。如果係中意玩機嘅，咁起碼都可以即係玩下啦。同埋佢係唔係好貴嘅？咁呢度咧就係買咗啲 token 嘅啦。咁又有夾公仔機啦、揸車咁樣啦，呢啲係少不免嘅啦。咁咧，佢仲有呢個 table 啦 ，pool table 啦，咁樣啦。咁咧，另外咧，佢呢度有泳池嘅添喎。咁好，即係都幾多人喺度游水啊！哇，今日仲有人喺度打波添喎。咁樣，咁咧除咗呢度之外咧，咁嗱呢度睇到上高嗰啲咧就係房嚟㗎啦，呢度同埋樓下嗰啲都房嚟㗎，一道門嗰啲係房嚟㗎啦。咁樣啦，咁咧另外咧佢仲有個 gym， 咁嘅 gym 咧就可以有人即係跑步機啊，嗰啲舉重啊嗰啲，咁都有嘅。咁個 gym 裏邊咧又有毛巾啊咁樣食，都 OK 啦，都算 OK 啦。咁咧佢呢一間酒店咧仲有包埋早餐添，咁。就早餐都幾豐富啊！佢唔係淨係即係俾啲果汁啊同埋麥片嚟食嘅，佢仲有啲肉啊咁樣，有啲蛋啊咁樣嘅。咁 OK 啦，咁嗱呢啲全部係房啊，呢啲一嗱上高有露台嗰啲都係房嚟嘅。咁呢度咧，即係今日錄到喺呢度咁多先啦。